天生少拉名 Coffee 有福相兼旺夫啊！林千羽 Coffee 昨晚就现身风水师吴佩孚的生日 party， 同师傅一齐合唱了首金曲，睇下大家听唔听得明先。好快脆咁听完歌仔啦，咁入返整题先。Coffee 就话同师傅七年前结缘，睇过下相咁啦，唔知师傅点样讲佢呢？少拉命咯，话我第时会大富大贵咯，同埋话我旺旺夫好似系。旺夫啊？系啊，但系到后屘睇佢都系咁讲嘅，系啊，同埋佢话我系事业女性咯。咁你都要善型啦，教咁多嘢。嚇！但係嗰陣時我又唔信嘅，因為嗰陣時我唔係好善型噶嘛，我拍拖嗰陣時，咁就比較愛情大過天咯。咁係到呢一年逼住嘅環境逼成，咁就突然之間變咗事業型咗咯，係啊。